主動啲去攞波咧，我諗佢會可以喺邊線再製造啲傳波出嚟嘅。其實尼高拉斯就係、我眼中係一個勤力球員嚟嘅。不過你點樣同隊友去夾咧？點樣產生啲化學作用出嚟咧？真係要時間去驗證。呢邊 Michael 靠住身體對抗，贏咗對抗嘅，一路喺個左路度走，少少推離咗腳啦嚇，甩咗腳，快係夠快，但係呢腳就甩咗腳啊！唔緊要，呢邊個交球嗱嗱聲抌咗出嚟㗎啦。孫明軒去到好嘢。左腳俾翻出嚟，係咪 set 到個波後邊咧？轉唔轉到身？轉唔到身就射唔到。但係最後個波就人係跌咗喺度啊！球證冇吹罰好嘢。呢個波咧亦都打出嚟嘅時間，余子南就立翻個波，再俾過嚟。阿伯頓靠你啦，佢有咁嘅能力，咁冇人埋去幫佢啊！出唔出到咧？左腳逼得太多啦，兩個嘅球員埋嚟壓住佢啊！咦，又俾佢壓贏咗喎！旁證罰期應該就有個罰球啦。呢個波其實都可以俾黃牌㗎啦，都根本完全唔俾你講啊！球證聽到你講，俾咗黃牌啊！呢場波嘅第一邊黃牌應該係邊位咧？應該11號啊，泰來啊，柬埔寨嘅球員11號啊，攞咗黃牌。但係一路扯住都唔放手㗎。我諗佢都知道咧，阿華頓嗰個嘅能力係幾高，所以咧佢都要揾個人去睇實啦，阿華頓啊。泰來就係效力泰超嘅球隊啊，巴蜀基利嘅，咁算係柬埔寨陣中咧比較少有係外流嘅球員啦。右路位置，阿華頓左腳就內彎，可能比較貼門添啊！呢個波可能會擺去尾柱唔奇啊！睇我出嚟點樣樣啦。真係尾柱呢邊頂到嘅勞列斯，可惜係過唔到門將胡金輝嘅，有個手轉攻嘅機會，算係快。不過咧就呢邊就柬埔寨自己隊友唔為意，撩一撩之後就顏卓彬再去，咁啊選擇大腳解圍啊！個慢鏡睇下嗱，頭錘就標咗前邊去頂到嘅，原來頂正個腳咁冇得講。不過前邊咧有隊長嗰邊嘅沙列特基利亞孭住佢頂唔到啊！好落翻過呢邊，米高。諗住快佢踢出嚟啊！生到人多啊！呢段時間咧，柬埔寨嘅後場啊，咁所以真係一定要快啲要傳啲波先至可以咧就打散㗎。最後呢個波傳出嚟失咗，攞得翻嘅唔怕。仲有尼古拉斯喺左邊都應該足夠時間，你出個靚波啦！好攞定有啦啩！哎呀，呢個波立得咁定啊，以為射就一定有，點知俾龍門個反應咁快，胡金輝啊！哇！呢個波都可以講話真係黃金機會之一嚟。開波到而家算係一個比較明顯而有具體嘅機會啦。少少人前波後，其實我明計都算係調整到，不過最後出腳嗰下，似乎個身體平衡協調得唔係幾好啊。係啊，同埋射埋去嘅時間，龍門就夠反應嘅嚇。呢度球證左水喎少少阻咗 Michael。好啦，魚子呢下咧就好招牌嘅，提前嘅防守。好，跟住尼古拉斯衝入去啦。呢邊我明計攞順，有啲猶豫，要等隊友上嚟幫啦。落埋底再傳中。出到嚟呢邊後上一運冚上嚟，魚子再嚟一腳，哎呀可惜啊！呢啲就係最好射㗎，尤其是打邊線嗰啲球員咧，個波咁樣咧漏晒過嚟喺邊咧，第一時間射真係正。呢個波佢都射到㗎啦，不過爭幾遠咧，再睇多次啦。個波撳得好靚好勁嘅，係唯一真係唔入嘅。呢個波食晒個波㗎啦，哇爭好少！哇，其實都爭好少啊！個勢就係好強勁㗎啦，壓上嚟係要咁射㗎啦，好似阿鬼帥話齋啊，一定要咁做啊！係啊，但要讚翻余子霖呢個射波之前，其實佢嗰下提前防守衝上嚟嗰下係好重要啊，阻對方快攻。其實我哋嚟緊下一場對新加坡會係好多呢啲情況啊，所以球員們真係要集中精神啊！不過有啲唔同就話，因為而家你柬埔寨佢哋嗰個做防守多，即係你見佢啲球員嗰個嘅暫時睇落去能力就唔算話真係好高啊，咁所以就好放膽去出擊啦。見到而家我哋香港隊嘅球員啊，呢個波就篤就篤到，篤唔走嘅都獲得翻，穩定個波先轉到身，幫實無意，最以後攞得到啦嗱，呢啲就要快啲噶啦，要快打慢啊！尼古拉斯。咁啊，照計嚟講，佢今日喺左邊真係做好啲咧，就出到啲波。我諗安永佳同米高都會有機會接應啲波就入波嘅。其實明顯大家見到啦，個左路係多空間多機會，無論係傳中又好，入到去禁區又好，都有機會嘅。頭先大家見到其實孫銘謙自己嗰個扭入去都得㗎，都一樣可以㗎。
咁睇下條左路可唔可以再俾我哋睇多少少化學作用啦？呢邊係左手邊就係見到孫銘謙，佢就效力天津津門虎啦。咁其實都係喺國內咧，都係踢閘位為主嘅，翼位啦，或者有時會係。Michael 頭先個別有幾下愣波有啲失誤嘅。係。好啦，呢邊長波又係呢個位置，轉咗過嚟左手邊嗱，好明顯今日陳俊一係有個任務，就係會一啲過頭波擺過嚟左手邊。